你以為狗狗搖尾就一定係開心，夾尾就一定係驚啊？其實佢哋都有翻自己嘅狗狗語言㗎。咁如果佢條尾咧搖擺嘅幅度咧係好大啦，而且咧條尾係豎高嘅話咧，代表佢咧係即係呢度係我話事咁解嘅，亦都係一啲地盤主義嘅狗咧好常見嘅一種擺尾嘅情況咯。咁唔代表佢係開心㗎噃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佢係夾尾嘅話咧，某程度上咧佢可能係驚啦，亦都可能係緊張啦，甚至乎係準備去攻擊。咁如果佢耳仔係直豎啦，眼神係望得好實盯住你嘅話咧，有機會係作戰狀態。咁有時你如果見到啲狗咧，佢見到人咧，佢會褪後嘅，佢比較細膽啲。咁或者聽到啲聲音比較大啲咧，佢都會咧突然間好似不知所措咁樣周圍跳嘅話咧，咁呢啲狗咧其實佢缺乏自信啦，亦都係比較細膽啲啦。可以同佢建立佢個信任啦，同佢玩多啲啦，帶佢去 walk 嘅時候咧讚佢多啲，甚至乎係佢做得啱嘅時候咧，經常用零食去獎勵佢。咁呢啲狗咧會慢慢 build up 翻個自信心。其實揀寄養咧最緊要係揾識得狗嘅人啦，我哋可以解讀到狗嘅微表情啦，同埋佢即時嘅狀態點樣啦，咁就可以準確咁樣去照顧到狗狗嘅心理同埋生理需要啦。